如果真係咁簡單就可以令你長期賺大錢，咁全世界人人都係億萬富翁啦。Hi guys, it's Sandra time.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一個你哋都好關心嘅問題，就係點樣可以用最少嘅成本獲得到最大嘅收益呢？就好似我有好多客戶問我，點解每一次我落完廣告做完減價，啲客係喺嗰個時期多咗，但係過咗又會冇晒啲客嘅呢？點解唔會持續到呢？第二個問題就係有啲客戶佢叫其他公司幫佢揾啲網紅，或者佢自己去揾咗10幾個網紅過嚟，就話其實都冇乜點嘅效果喎，好似佢哋嘅頻道有人睇，但係直接都冇變現到落我哋度嘅。呢個時候我又要行出嚟講啦，就係有人話我，你成日都喺度講營銷品牌嘅知識，但其實我哋唔想知點樣做品牌啊，我哋唔想知營銷係乜嘢，我淨係想要流量，我淨係想做設計，我淨係想揾網紅，我淨係想影相。但係你哋有冇諗過，其實你哋做呢一堆嘢嘅目的係乜嘢呢？嘅目的好簡單啫，你哋都知嘅，係賺錢。但係你哋冇諗過呢個賺錢嘅本質，點樣先可以獲得到呢啲客戶呢？你哋認為有流量就等於直接嘅，等於營業額上升，係唔啱嘅。點解咁樣講呢？因為你有冇諗過，你嗰個流量係唔係精準嘅流量呢？係咪你需要嘅流量呢？多嘅流量係唔係就等於直接可以袋錢入你袋呢？並唔係嘅。我舉一個例子，就好似你有咗呢一大堆嘅流量，呢一堆流量首先係唔係你嘅精準客戶呢？係唔係你嘅垂直流量呢？係與唔係都好，你有冇一套流程嘅系統令到你最尾係可以成交嘅呢？譬如你落咗廣告之後，有冇一個渠道係可以直接揾到你嘅呢？有冇一個其他頁面係可以俾啲客戶去了解你嘅業務嘅呢？跟住你呢個廣告係唔係直擊嗰個客戶嘅要害，係唔係佢需要嘅嘢嘅呢？呢一套嘅流程，呢一套嘅系統所做嘅嘢都會影響你嘅營業額嘅，並唔係就話你有咗流量就必定會有營業額嘅上升噶啦，係要多方位去配合先得嘅。第二，有人就話啦，咁我揾網紅宣傳咪就得咯，網紅宣傳又一定會成功噶，因為佢哋流量大，因為佢哋有好多人見到噶，或者我做種草，跟住然之後種100個，咁總有一個會俾人見到嘅。咁係唔係啱呢？其實都係錯嘅呢個邏輯。點解我會咁樣講呢？因為同頭先嘅原則一樣，就係你嗰個網紅係唔係喺你呢個業務範疇入邊當紅嘅網紅呢？佢呢個人嘅變現數據係點呢？即係話呢個網紅佢自己啊，佢嘅頻道入邊都會有變現嘅數據嘅，都會有人去同佢分析。我哋需要針對每一個網紅佢自己嘅數據去推算翻佢嘅流量啱唔啱你用嘅。而呢個網紅當你好彩咧，你宣傳真係火爆咗，咁係咪因為佢紅咗，佢有佢嘅流量，你就可以直接引流到你嘅私域呢？其實都唔一定噶喎。咁呢個網紅會唔會配合將佢嘅 inbox 呢個私信嘅嘢會去話翻俾你知呢？又或者係呢個網紅佢所講嘅嘢，佢所拍嘅片，佢所打嘅文案入邊有冇直接去引流到你自己嘅網站或者私域或者甚至係微信呢？另外又會有啲客戶話，喂 Sandra， 你哋公司嘅攝影師影相咁靚，好吸引喎，咁肯定吸引就會令到我嘅營業額上升噶啦。咁其實係唔係呢？當然啦，我都承認我哋公司影相係好靚嘅，但係唔係咁樣就會直接可以令你營業額上升呢？其實都係唔啱嘅。有乜可能影張相就可以令到你營業額上升呢？你影張相其實都係一個配合嚟嘅啫，你有呢樣嘢喺度俾人知道，咁從而你要做啲乜嘢先係可以真正嘅吸引到人呢？例如我哋可以去做到嘅季節性啊，有限時有定時嘅活動啦，又或者係一啲促銷啦、推銷啦。但係呢啲促銷推銷千祈唔好亂咁用喎，用錯咗會令到你嘅品牌變臭㗎喎。所以你要係拉長嘅時間線，睇你邊個時候做呢啲促銷推銷同埋放呢啲靚相先係會吸引到人，先係會令到你直接變現先得嘅。有人就問啦，點解做減價做廣告就會傷害到我哋嘅品牌啊？因為記唔記得我講過，價格戰只係一時之爭，品質品牌先係永遠之戰。你一味去減價，一味去做呢啲推廣，你所謂掉錢落去做廣告，但係你冇諗過做嘅目的係乜嘢，你冇諗過佢嘅效果係乜嘢，你冇估算過你係唔係要持續不停咁樣掉錢先可以上升營業額，你就去做，咁就係唔啱啦。除非你已經有一個方案，而你去做呢個廣告或者促銷推銷，咁樣就唔同講法啦。因為而家呢個社會咧，資訊科技已經好發達啦，好多客戶已經認為佢哋自己好了解推廣，咁但係結果佢哋做完之後都係覺得我不停咁樣俾錢做廣告、做推廣、做減價，一停就冇人噶啦，所以我要不停崩錢咯，所以我哋係要不停做廣告嘅。但係其實呢個邏輯係錯嘅，唔係必定不停做廣告先得噶啦。嗱，唔好彩咧，其實你會就算買咗廣告都係冇人會睬你嘅。你好彩咧，如果你不停科水
水落去賣廣告、做促銷、做推銷嘅話咧，你好彩都係只係賺到打工嘅錢嘅啫，係因為你冇了解本質，所以點解本質咁重要啊？如果真係咁簡單，揾個網紅就可以令你長期賺大錢，咁全世界人人都係億萬富翁啦。本質就係你嘅生意係咩行業、咩屬性，面對乜嘢客戶，你嘅內部營運係點，成條數係點樣計出嚟嘅，點樣先可以賺到錢？你要了解咗你自己，而且做好咗你自己先去講宣傳，而且宣傳唔係就咁話揾個網紅咁簡單嘅，宣傳係一套好縝密嘅方案嚟嘅。佢方案嘅目的就係要令你公司可以長期盈利，係長期盈利，唔係一時之間崩大你200% 嘅銷售額，佢係可以令到你嘅品牌增值嘅，亦都係一套完整嘅定位、營運、宣傳、留客同埋持續獲取客戶嘅一套方案。所以講到尾就係一個可以打通你任督二脈、輕鬆賺被動收入嘅一個方案。嗱，我眼見好多鋪頭開完又執，開完又執，開完又執，就係因為佢哋根本冇諗清楚成套方案係乜嘢就開始咗啦。